大家好啊！今日想講下咧嗰份 mock 卷咧第8條呢條題目咧都其實出得幾好嘅個 B part。咁我好快咁樣首先講咗 A part 先啦。A part 咧就證明兩個三角形咧係全等。咁啊 A 啦、B 啦、D 啦。咁佢俾一啲資料你嘅就話 AB 咧就等於 AC，AD 咧就等於咧 AE，BAC 咧就等於咧 DAE。DAE、BAC 呢隻角色係嘛？唔係呢隻。好啦，咁基本上咧你就做到噶啦。因為佢問你呢個三角形 ABD 同呢個三角形 ACE，咁佢個關係係咩啊？應該係 SAS 啊，應該一望到啦。就係呢條邊等於呢條邊，即係 AB 就對 AC。跟住 AD 咧就即係呢條邊啦。就會對 AE 呢條邊啦，咁啊兩條邊啦，咁中間夾角就應該係相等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呢一隻咧係呢隻 A， 我當呢隻 B 啦 ，A 加 B。咁如果呢兩個一樣係叫 A 咧，咁呢個都係 A 加 B 啊嘛，咁你就做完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好快寫翻出嚟啦，就話 A、B 就等於 AC，given 已知嘅中文就係咁，跟住就 A。寫個角先啦，角 BAD 咧就等於 A 加 B， 亦都會等於咧呢個CAE 啦，角 CAE， 因為都係 A 加 B 啊嘛。咁跟住你就寫埋最後啦 ，AD 就等於 AE， 咁啊 given 啦。咁啊，照抄一次啦，跟住寫翻 ASA 啦，咁啊，好快做完啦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個 B 咧就係個重點啦。個 B 咧其實咧就複雜係咩咧？你要揾個圓嘅面積嘅比例。咁個圓咧就係要穿過 ACK 呢三點，咁我哋連埋佢啦。ACK 同埋呢個 ADK。咁你見到 ADK 同 ACK 咧中間咧佢會咧有條common line 嘅，即係兩個三角形公共線啦，我哋叫。咁呢條線係點樣幫我哋揾咧？嗱，如果我哋揾圓面積咧，一定要揾咩啊？直徑啊嘛。咁啊，而家問題咧，直徑冇俾你喎。咁你係咪應該畫個圓，畫翻個直徑先啊？好啦，咁你畫翻個圓，畫翻個直徑咧，大概咧就點咧？當個圓咧係咁樣穿過去啦。嗱，咁理論上你應該係即係有個圓規擺喺度啦。咁啊，要穿過呢三點啦。咁跟住就可以畫到個圓啦。嗱，個圓未必穿過 B 喎，個 B 其實係冇乜用喎，可能嚇係咁樣。咁跟住咧，我哋當呢個圓咧嘅直徑咧喺邊度好咧？嗱，當佢因為你有呢點有呢點啊嘛，咁不如我哋當呢點出發，求其畫翻個直徑，將呢個圓 cut 開一半啦，大概係咁啦。咁啊 ABCDE 都用咗啦，不如我哋就呢一點咧，我哋不如叫佢 F 啦，好冇 F。咁呢個 AF 咧就正咧，其實就係個 diameter 直徑嚟嘅。咁我哋揾圓面積咧，就一定要靠個半徑啊嘛。咁你要揾半徑，即係要靠直徑啊嘛。咁呢個除翻2咪就即係半徑咯。OK， 好啦，咁不如我哋而家咧就諗一諗咧，呢度咧連埋咧，呢一度咧，大家 feel 唔 feel 到？其實呢一度係應該係直徑對住一條，係咪90度啊？嗱 feel 唔 feel 到先？直徑對住呢隻角就係90度啊嘛。OK， 咁啊做完咗一半啦。好啦，另一半咧，不如咧我哋就再畫另一個圓啦。嗱，另一個圓咧，我哋用虛線啦，又係要穿過 AK 同埋 D 啊嘛。咁我哋個圓咧就可能係大翻少少啦，大概係咁啦。咁跟住咧，嗱，而家重點就係咁啦。我哋頭先咪畫咗個直徑嘅，咁不如我哋而家都當過少少啦，大概將個圓分一半啦。呢一條係直徑啦，好嘛？咁 ABCDEF 我哋用晒啦，不如我哋叫呢一點咧，我哋作個名佢叫 G 點啦，好冇？嗱，呢個 point G 咧，你呢度係直徑嚟噶嘛？咁有直徑有直角噶嘛？之前教過大家啦，有直徑有直角，咁你拉埋呢度咧，
其實應該咁啱得咁巧咧，呢個係一個直角嚟嘅。OK， 好，咁而家就應該差唔多做到啦。點解咧？嗱，因為佢 B part 咧，佢就俾咗45度同30度你嘅。咁45度咧就係 ABK， 即係呢一隻係45度嚟嘅。咁佢咧就你諗下咧點樣去錯翻出嚟啦？嗱，佢條題目咧頭先 A part 咧就話咧 ABD 就等於 ACE 噶嘛 ，ABD 就等於 ACE 噶嘛。咁所以呢隻角咧其實係45度嚟嘅，即係呢兩隻角相等，所以呢隻咧都係45度嚟嘅。咁因此啊，呢兩隻咧其實係蝴蝶角嚟嘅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因為 AK 發射向 F，AK 發射向 C， 呢兩隻係蝴蝶角，所以呢一度咧都係45度嚟嘅。嗱，咁我哋如果我哋要揾呢條線，我哋叫 2R 好啦。咁我哋當 AK 對斜咪嘥45度啊，對除斜咪嘥45度啊。嗱，係啦，對除斜係嘥45度啦。咁你咪揾到個 R 咧，就係 AK 除2嘥45度咯。咁呢個就係 AK。如果你 R 二次咧，就將個 AK 二次啦，再除4乘嘥45度啦。嘥45度咧就1/2開方2嚟嘅。咁你二次咗之後咧就1/2同呢個4約咧就得翻係2嚟嘅。咁跟住我哋用翻同一個技巧，就應該可以做到咧個 AG 啦。嗱，咁 AEK 咧佢俾咗你咧喺呢度係30度，呢度30度。咁我哋咧就要錯翻下面呢隻角出嚟嘅，因為咧頭先話 D 呢隻角咧就等於 E 呢隻角 A part，D 呢隻角就等於 E 呢隻角，所以呢隻係30度。哦，咁原來咧呢度係一個蝴蝶嚟嘅 ，AK 發射向 D 咧就30度 ，AK 發射向 G 咧呢度都係30度。咁因此啊，你就可以做到咧對斜對邊。AK 斜邊 AG 就等於咧嘥30度。咁 AG 不如我哋俾個名佢啦，叫2大 R 啦，好冇 ？AK 除2大 R 啦，就等於嘥30度。嘥30度咧就2分1嚟嘅。咁因此 R 咧就係 AK 嚟嘅，二約咗交叉相乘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做到兩個 R 啦。咁我哋個面積 R 二次咧，就係 AK 二次嚟嘅，咁所以呢兩個比例咧，即係個面積之比。而家我哋人哋揾面積之比啊嘛，咁我哋就係咩啊？派細 R 二次比派大 R 二次，咁你代翻入去咧，派咧 AK 二次除2啦，再比派 AK 二次，呢個派約咗啦，所以答案咧呢兩個又約得啦。咁所以答案就2分1比1，咁即係1比2啦。咁呢個咧就 answer 嚟嘅。咁呢條其實都有啲新鮮，有啲難度，有啲陰濕，咁啊都幾值得大家係再睇多次，了解翻佢背後嘅運作啦。